一個發脾氣嘅媽媽係一個唔稱職嘅媽媽。大家好，我係 Christine，呢個係我朋友 Connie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想同大家做一個分享。因為我哋自己傾偈嗰陣時咧，其實講好多關於培養小朋友啊，或者教小朋友啊，做父母嘅感想啦。咁我哋就想今日趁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哋諗嘅嘢啦。咁我就係Gems Character Academy 嘅創辦人及校長。咁 Connie 咧就係Gems Character Academy 嘅副校長，亦都係 Christine 嘅朋友。咁好耐，係喎，我哋識咗幾耐啊？都識咗有15年，但係我喺呢度做嘢整咗12年嘅啫。咁但係其實 Christine 我哋兩個都即係累積咗好多經驗啦，同家長嘅對話又好，教小朋友又好，同學校嘅分享又好，其實我哋都真係遇到好多唔同嘅各種父母嘅問題啦，佢哋都有係同我哋分享嘅。咁今日有一個咧好，我覺得係你有5個小朋友啦，Christine，你已經係一個媽媽啦。咁Christine，我想問你，一個發脾氣嘅媽媽係一個唔稱職嘅媽媽，你覺得呢一句嘢你點睇？我覺得好多人真係咁諗㗎，一發脾氣就會好內疚，覺得自己係失敗啊！即係做咗個父母就係覺得哇，我好似好收斂咁。我喺個小朋友面前發脾氣，或者我發佢脾氣仲衰，咁就變咗好內疚啦。然之後覺得哇，我係一個好差嘅家長。但我覺得我哋呢種壓力咧係唔應該有咯，因為我哋始終作為父母，我哋都係人啊嘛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可能喺social media 睇到啊，或者喺唔同嘅平台聽到翻嚟咧，就係要我哋樣樣都要好完美，因為我哋係佢哋嘅榜樣啊。咁呢個係全部都係真嘅。咁但係有時呢一啲真實嘅説話咧，反而唔係俾咗動力俾我哋，反而係俾咗壓力俾我哋咯。咁我哋冇完美噶嘛，我哋一定會做錯啊，或者一定係學習個過程裏邊其實有失策嘅。咁我覺得唔可以成日都俾咁大壓力俾自己咯。咁自己其實我呢番説話講俾自己聽，因為啱啱尋日發緊我小朋友脾氣，所以我呢個係好貼自己嘅話題。咁但係我覺得反而你要諗下點樣可以喺真係發咗脾氣裏邊嘅，其實可以點樣用呢一個係一個學習個機遇咯。即係可唔可以同小朋友講，其實我有錯，唔好意思，我發咗你脾氣，你可唔可以原諒我啊？我覺得發脾氣嗰樣嘢唔係最大問題，反而係我哋唔識點樣去解決啊，唔識點樣去話到俾小朋友聽，其實做完呢件事之後應該做乜嘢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都係㗎，見到小朋友發脾氣，佢哋發完脾氣，我哋都要佢哋，喂，你知唔知令到人哋有咩感受啊？你都要同你 say sorry。點解我哋都唔係咁咧？咁我就自己反映翻，即係自己諗翻，其實係咪我都應該第一俾佢睇到，我做錯嘢嗰陣時，我都要佢哋原諒我咧？咁呢一個踏出第一步，我覺得好難。第一次要叫小朋友去原諒媽咪咧，好似好奇怪咁嘅。但係我覺得係真係要有一個習慣，係做錯嘢就要道歉，同埋要人寬恕咯，係咪？咁我覺得呢一個係要慢慢學習去練習咯。佢先呢個非常好，我覺得即係好多時我哋可能喺情緒控制呢樣嘢，我哋會諗咗係發之前嗰刻應該係點做，但係其實好多時我哋唔係完美噶嘛，即係我哋冇話十足係一定唔會發脾氣嘅，係咪先？咁喺其實發咗脾氣之後，其實情緒控制亦都包括埋我哋點樣去應對，我哋點樣去同翻對方講，朋友又好，喺工作上又好，小朋友又好，我哋點樣同佢道歉啦，或者同佢解釋翻，其實唔好意思，係頭先我係抱住少少其他我之前狀態唔係太好嘅情況下，而影響咗我今日嘅情緒，咁就即係希望另外對方可以去了解呢樣嘢，咁呢個非常好。另外一樣嘢咧，我覺得我哋好多家長咧都會係問我哋，即係我哋好多時會有家長對話啦，當然係同翻係關於佢哋嘅小朋友嘅嗰個對話入邊，但係好多時其實家長咧，佢哋好想我哋一去聆聽佢哋啦，二就係想睇下，咦究竟我有冇做啱到，我有冇做即係我呢一樣嘢方面有冇做錯到？咁其實頭先你覺得即係你身為媽媽有5個小朋友咁多啦，情緒控制或者情緒管理，你會點樣應用喺你嘅小朋友入邊？你覺得乜嘢係為之唔好講啱咯？呢個唔係冇啱同錯嘅，但係你覺得乜嘢為之即係幫到你哋嘅家庭嘅，可以同大家分享。我諗第一咧，我就想反映翻就係每一個家長咧，包括我在內咧，係好需要有啲肯定嘅。呢一個我覺得好重要。咁我希望喺佢哋家庭嗰度會有啦，或者對即係丈夫裏邊都會
找到啦。但係我覺得我好希望我哋都可以做呢個角色咯，嗯因為我作為教育工作者，我有時都會質疑我個決定或者我個即係教育方式嘅，因為好多時你喺嗰刻裏邊咧，其實有少少模糊嘅，有時做到咁有啲人肯定啊，或者有啲支持啊，或者俾啲鼓勵咧，係其實好重要嘅。咁呢個想講先啦。咁但係你問嘅問題就係點樣去幫小朋友去管理情緒係嘛？我諗第一咧，好多時我哋作為家長就係諗我點幫小朋友，小朋友有出現呢樣問題，我點去解決小朋友嘅問題？但係我諗第一樣嘢就係要諗翻自己先咯，因為我哋自己如果我哋自己都唔識控制自己嘅情緒嘅，其實我哋係幫唔到小朋友嘅。我形容嗰即係個諗法咧，就係好似我哋搭飛機咁，係咪？即係忽然間冇要攞個氧氣，係咪？氧氣罩嗰陣時咧，就俾邊個先咧？我諗如果真係發生喺我身上，我都會諗起小朋友先嘅，係咪？但係唔係噶嘛，應該係邊個先咧？應該係自己先。咁我諗我哋就要諗翻，其實我哋點可以令到自己係有一個健康嘅情緒管理嘅方式，令到我哋自己情緒都係平衡嘅，係健康嘅，我哋先去同小朋友去應對咯。咁有好多嘢嘅，即係每個人都會唔同啦。可能有啲媽咪係可能主要，或者爹哋係需要，可能做運動係會舒緩到情緒啊。有啲可能喺同朋友出去食飯啊，要揾翻自己，即係令到自己係可以fill up 到自己嘅，先可以幫到人咯。咁我諗呢一個係第一步咯，去應對小朋友之前嗰個已經係要照顧咗自己先咯。咁但係即係如果對小朋友應對，你會俾啲咩意見俾家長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喺 Gems 咧有一個我哋叫做情緒字典嘅一樣嘢嚟嘅。咁我覺得好多時小朋友尤其是細個嗰啲咧，即係2歲至5、6歲嗰啲小朋友啦，好多時其實佢哋嘅字眼詞語對於情緒呢樣嘢咧，其實係唔係太豐富。係啊，開心唔開心係啦，就呢兩個嘅啫。嬲係開心唔開心嬲係。咁就其實係未必幫到個小朋友去表達呢樣嘢咯嚇。咁我覺得身為家長又好，教育工作者又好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幫佢哋去擴闊佢呢個嘅詞語，佢呢個嘅情緒字典呢樣嘢嘅。咁我覺得好多時都唔係淨係小朋友，我覺得其實身為大人都好啦。我哋喺我哋表達嘅期間，我哋有冇真正去考究？咦，其實我而家係嬲啊、猛整啊，定係啲乜嘢類型嘅情緒？咦，可能夾雜咗有少少係唔開心或者係失望喎，而令到我去好嬲喎。其實如果作為大人，我哋可以將我哋嘅表達方式，即係去好豐富地做到呢樣嘢，我覺得其實小朋友從中都可以學習呢樣嘢。係啊。我哋其實建立關係最重要係咩？係有一種溝通，係咪？咁嘅溝通其實我哋都要了解自己，去表達到其實我哋心裏邊諗嘅嘢啊，或者感受嘅嘢，先可以表達到俾人聽。咁我覺得情緒字典呢樣嘢，或者有啲唔同嘅字眼啊，或者唔同嘅詞語，係令到我哋可以更加好去描述緊我哋其實諗緊嘅嘢，或者經歷緊啲乜嘢，去話到俾人聽。咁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咯。但係我想分享一個 tips。好，我咧見到我啲小朋友發脾氣嗰陣時咧，我第一樣嘢就會諗咧，佢哋係咪好熱啊？好熱，好熱啊！熱咧，唔即係係呢個熱，唔係呢個熱啊，唔係真係就溫度熱，但係 hot 英文 HOT，H 就表示 hungry，係咪肚餓？O 係咪 overwhelm？佢係咪哇情緒已經係唔識點樣去manage 啊？T 就係 tired，係咪好攰？係啊，咁你都知啊，小朋友之前嗰晚好夜瞓，朝頭早脾氣都麻麻地㗎啦，猛震，係猛震啊！放學冇食到午餐嘅，哇！放學又係唔係咁好脾氣，因為好肚餓，即係或者學校有一個朋友對佢唔係咁好嘅，我好 overwhelm，我唔知道點樣去處理。咁其實見到佢發脾氣，佢係咪第一係咪熱咧？係咪 HOT？係咪呢3樣嘢咧？如果呢3樣嘢就容易啲去解決，即係你知道個問題邊度咧，就會容易啲去解決咯。咁我覺得作為家長，我哋要有一種同理心。我哋我覺得好似做個私家偵探咁啊，好似戴副眼鏡就而家，其實你而家呢一個表現或者你一個狀態，其實背後咩原因㗎咧？係咪？咁我覺得呢一個先係
最重要咯嗯因為發脾氣其實可能好多原因，好似你咁講，可能我係真係嬲嘅時，定係我猛整咧，定係我之前猛整，定我依一刻猛整咧，即係好多唔同嘅原因噶嘛。其實去揾到個原因係好重要。咁小朋友可能自己唔識，自己揾唔到，但係我哋可唔可以有好嘅觀察力，有好嘅同理心去了解佢哋，知道其實個嘅根喺邊度咧？咁我呢個我覺得係幫到小朋友。哇！呢個 tips 我覺得大人都可以應用到，我自己都要做翻自己嘅私家偵探先。係我要去探索自己究竟，咦？我而家呢一刻對住個小朋友發脾氣係因乜嘢原因嚟？咁樣，我覺得呢個都係非常好嘅一個 tips 俾大家。好，咁除咗呢個 tips 之外，今日仲有啲咩 tips 可以俾家長咧？我哋嗰個情緒字典啦，同埋就係佢先啱啱講嘅氧氣罩，我哋先帶咗，幫自己帶咗先，之後先幫小朋友帶。好咧，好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拜。